你個仔啊嘛。我開始仲想幫你分析下，教你會點樣做，會處理好啲事。你咁係唔應該啦。其實你係扯起啲火。唔幫你係道理，各有各個生活。一結咗婚，你有你個家庭，我有我個家庭。細個就兩兄弟，大個就兩房人，要明白到呢個道理。你如果係唔聽嘅話，你叫你個女聯上嚟，你就小院啦。你個女離婚，等阿小院教你個女點樣做。次你可以收到12萬禮金啊嘛。你唔好咁樣話佢咯。你今俾咗好多咩？即你唔好理人哋俾咗幾多嘅問題，你唔好一次又一次咁樣去索取，會令到人哋兩公婆。如果人哋兩公婆冇問題嘅話，大家你個女婿願意去俾呢啲錢嘅話，佢就由佢俾。但係佢如果都唔願意嘅時候，點解仲要去夾硬人哋俾咧？咁佢先俾咗12萬蚊啦，咁我養大個咁大個女嫁俾佢，12萬加9萬加8萬啊，29萬啊，幫下都唔應該嘅咩？唔係唔應該，而係你屋企冇困難。唔係喎，現在你屋企好快活啊！你屋企買樓30萬啊，頂整啊真係癲。有咩困難啫？你哋30萬啊！咁我個女佢都冇困難啊嘛，佢自己揾到錢，而且佢好優秀，每個月佢亦都揾到好多。優秀，你咪俾你細佬唔應該嘅咩？你咪收多12萬禮金咯，或者收20萬禮金係啦。咁姐姐仔我就問你啦，如果你有女，你12萬個禮金你覺得好多咩？咁你俾幾多錢禮金你個女新抱先啦？你公公你俾幾多錢人哋？係鬧呢啲都冇用。呢啲就唔使你老母俾幾多係我自己嘅事係咪先？乜你就係做自私咯？你攞花糖點啊花糖？你俾你攞我想問你一句，俾咁多你嘅一個過嚟嚇，你等下花糖講下花糖。你攞我都係獨生女，你話你俾幾錢你個新抱？我相信你到時候你個仔結婚唔夠禮金一樣係問你個女要。你點解喺度講到自己咁偉大話？你養大個女點？你養大個女係咪你係唔係應該嘅呢？你生佢出嚟，你唔應該去養佢咩？但係你個女到今時今日未歸還得夠俾你咩？點解你不斷咁去索取佢啫？我都冇。咁你唔好講你冇索取啦，20幾萬啦。乜嘢20幾萬啫？我20萬，佢7、8萬啫嘛。咁我想問一下，前面嗰幾廿萬，嗰10幾萬。我想問一句，嗰8萬佢應該出嘅咩？佢兩公婆有錢係佢兩公婆嘅事。咁家姐幫細佬唔應該嘅咩？唔應該，唔應該。細佬有困難唔應該嘅咩？唔應該，要幫作為你自己作為老母嘅，你自己去幫就幫。做家姐嘅係冇嗰個義務。冇理由我咁大年紀要我出晒啊嘛！你食屎啦！大年紀，我媽60歲啊，我媽都未話自己大年紀啊！你40幾歲算咩大年紀啊你？咁你屋企有難嗰陣時，你幫唔幫先？有難嗰時我會幫，但係買樓嘅話，我絕對唔會幫。唔係嘅，48歲咧，就唔使理噶啦。你哋唔好出聲住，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啊，48歲大唔大年紀啊？我47大唔大啊？我話俾你知啊，小遠，我媽60幾啦，62啦，我媽都仲上班嘅。你48歲仲可以生仔啊，姐姐，如果你冇絕經嘅，生唔到噶啦。你絕咗經嘅咩？結紮咯。係啊。你結咗咋？你都可以做試管啊，大佬。因為阿豆即係我打個比方啫，自己年紀大咯。阿姐姐，你拗呢啲就冇意義嘅。你想解決問題，你就唯一嘅辦法就係將啲錢啦嗱嗱聲俾翻個女婿。嗱，你攞我同你講啊，你攞我同你講啊，我相信你所謂嘅利息有幾十萬，你嘅存款亦都不少。拉佬肯定好有錢嘅，你唔使諗啊，佢幾廿萬，幾萬蚊利息啦，幾萬蚊啫。你算啦，你啱先已經講利息幾萬蚊嘅話，你嘅存款絕對有幾十萬先至會有利息幾萬蚊。你唔好同我喺度計呢啲嚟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哋做財務嘅唔通難道銀行嘅利息啊，點樣嘅匯率我哋唔清楚咩？2萬蚊嘅利息，你話有幾多啦？咁我想問你，貪2萬蚊？哦，你得幾萬蚊存款啊？你話？即係不過幾萬蚊嘅存款定期，係啊，不過幾萬。